趣談廣州話，一齊吹翻下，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嗱，嗰日聽阿傑講啊嚇，話一個咧好多年冇見嘅朋友，咁佢係見翻啊嚇，咁啊初時咧以為啊一坐落大家會好多嘢傾，點不知成晚兩個人都好似咬木蝨咁樣啊！粵語當中有咬木蝨咁樣嘅説話，就係我嚟形容咧，就係在場嘅嗰啲人都唔願意講説話，唔願意開口，好悶氣，氣氛好沉悶啊！揾唔到嘢傾，就用咬木蝨去形容啦。咁點解咬木蝨啊？嚇，有啲人話係唔係話啊，將嗰隻木蝨擺落個口度嚟咬啊？咁你顧住咬嗰隻木蝨，你就唔願意講嘢啦啊！咁當然唔係啦，木蝨係好細隻嘅嚇。試諗下點樣啊擺落個口嚟咬呢？其實呢個咬木蝨呢個説話，完整係安靜到好似聽到咬木蝨響度咬木咁靜。咁啊而家咧就好少有木蝨啊！以前咧衞生環境唔係咁好嘅時候咧經常都會遇到木蝨呢樣嘢。咁木蝨佢咬木嗰啲聲咧，都係響夜深人靜嘅時候，你喺張床度瞓住啦，就會聽到嗰啲木蝨咬木嘅聲音。咁平時日頭因為嘈雜，你好難留意到嗰啲咁細碎嘅聲音嘅。所以咬木蝨呢句說話有啲似連一支針跌落地都聽得到咁同呢句話嘅用法係類似嘅，即係話係周圍好靜咁解，靜到連咬木蝨嘅聲都聽到。咁即係冇人講說話啦，係咁嚟嘅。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嘅，明明開會一齊討論下呢個問題嘅，點解個個都好似咬木蝨咁噶？有兩類人咧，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嘅。一類人咧係嗰種善於打破咬木蝨嘅呢種情形嘅人，呢啲所謂嘅氣氛組，佢哋識得揾個話題，令到大家咧活躍起嚟，有嘢傾，唔使咁尷尬。而另外一種人咧，亦都係好有意思嘅。呢種人就係話不投機半句多。我同你傾唔啱嘴型，我寧願咬木蝨咁，我都唔開口同你接話。趣談廣州話，一齊出發下，我哋下期再一齊趣翻下。